區人員咧喺6月5號咧下晝嗰陣時咧就留意到呢單keeps circulating online 啊，因為網上嗰個流傳片段啊，咁哇好多人都睇得到顯示呢個巴士上邊一位男乘客伸手非禮前座嘅中學嘅女生啊。嗱，當時我哋睇到條片咧，真係好氣憤啊！行人都喺度影住啊，因為啱啱架巴士就停喺度，咁就睇到影啦。咁當時咧啲路人咧都喺度大叫咧，有冇搞錯？咁好停即係要控制佢哋啊！但係咧當時咧佢哋好似聽唔到㗎。咁亦你見到咧個女仔咧都唔敢出聲。咁而咧，警方真係今次真係要讚下佢哋啊！因為隨即咧就採取行動啦，透過旺角警區學校聯絡嗰啲聯絡主任啊，成功去聯絡就讀呢個中三嘅受害人啊，亦都掌握到案件嗰個細節，顯示到咧話當時事發時候咧嗰個受害嗰個學生咧。就因為佢乘搭巴士回家途中嘅，咁由於咧受驚過度冇報警咁其實邊度會夠膽報警啊？怕醜㗎嘛，真係。嗱，警方咧就與受害人嘅家庭同埋咧學校咧會繼續保持聯絡同埋提供呢個資料嘅。嗱，咁而警方咧翻查呢個大量 CCTV 嗰個閉路電視嘅時候咧，亦都包括警方咧有一個 Project Eyes 銳眼計劃啊，咁因為最近咧都安裝咗呢啲閉路電視啊，亦都得到咧九巴全力咁樣協助咁成功咧鎖定呢個疑犯身份同埋嗰個行蹤啊。據了解咧，佢而家咧嗰個疑犯咧喺案發之後咧就離境啊。同日咧晚上亦都經過呢個港珠澳大橋入境嗰陣時候咧就俾警方拘捕，亦都咧拎咗佢嗰個犯案嘅時候嘅嗰件衫呢個人咧就係姓胡喎，啲阿伯嚟㗎啦，65歲，任職緊呢個5金嘅 sales 啊。佢話佢唔識得受害人喎，警方咧就拒絕佢嘅保釋申請啦，亦都暫時控佢一項呢個非禮罪啊。講開咧，呢一次咧港警係最快而準啊，亦都咧多得咧而家嗰啲四方八面有啲手機嘅網紅即時可以拍得到證有據咁兩方面咧夾攻即係變咗咧破案都會易啲係嘛？即係兩者都值得我哋好讚賞佢呢位咧初中女學生咧正是係成長期，咁亦都可能咧就比較內斂尤其是咧啲港女咧就會比較咧斯文同埋有修養咁好多時都唔敢出聲。咁遇到呢啲咁嘅事故咧，好多時候咧突然間其來嘅又不知所措啦，係咪啊？咁邊度夠膽出聲又唔曉得點樣去處理。咁啲網友咧就教佢哋咧就應該起碼都要起身同埋換位嘛，咁樣嗱呢啲事咧，我哋後生嘅時候咧都有遇過嘅。但係真係唔識得㗎，你因為12、13歲咧，邊度識得咁多嘢係咪？咁你係陌生人又唔敢出聲，咁變咗咧就呢啲人咧就逃過法網啦好多時候都，咁我哋咧就係要對付呢啲人㗎因為咧你起碼咧真係如果好似有啲女仔咧夠膽嗰啲，真係已經省到立令咁亦都咧可能有啲人會出手招呼下佢㗎啦。嗱咁講開咧，每一位家長咧尤其是都要提醒訓示咁家有女初長成香港人口咧就眾多，環境又密集啦，咁尤其是咧上下班嘅時候咧，嗰啲時段咧地鐵咧就好多時候咧都會乘機俾嗰啲鹹豬手偷襲咁真係好難防範嘅。
如果若有啲更加嚴重嘅問題，要學習下求救信號喎。嗱，香港比較少呢啲動作啊。咁嗱，外國通用咧就比較懂得曉得點樣表達嘅。OK，拜拜。